哇，好嘢！誒，你中咗喎你。呢個係星星嘅喎，嚇！你俾翻星星啊？呢個係你嗰個名。係啦，中咗。下一位，下一位，準備開始。哇！小心啊嚇！係喎，星哇！佢俾零雞蛋嘅，剔嚟喎呢個係咪？好啦。魚。好，下一位。開始。喂，你做乜跟住佢啊？開始咗啦。大力啲啊！唔使望住我，開始。哦，好嘢！哇！你望清楚啲喎嚇，邊個位你嘅？你俾個星星係佢㗎啦嚇，呢個星星喎，呢個柏妍喎。好啦，哦，做完晒，跟住啦，等等先啦。好啦，我數下先，星星你出嚟，星星出嚟啊，星星計分先。好啦，去數下，嗱，你有幾多個剔啊？數啊！唔係你喎，呢個柏妍喎，你個名喺度喎。你剔1、2、3，你有幾多剔啊？3個剔。咁柏妍咧？柏妍有幾多剔啊？哇！你個交叉炒上去先。柏妍有幾多剔啊？數下。柏妍有1、2，邊一個多啲啊？多啲。係喎，呢個多啲有3分喎，所以咧多啲嗰個贏咗。贏咗。呢個咧2分係輸。啊！叻仔，好啦，你有3分啦，你攞3粒啊！1粒，跟住2粒，然後3粒。哦耶！你贏咗，恭喜晒！好，柏妍到你，柏妍到你，你數下先，你有幾多分啊？你有1、2係2分，星星咧1、2、3幾多分啊？3分，邊一個多啲啊？只不過睇邊個多啲啊？星星多啲喎，邊個少啲啊？邊個少啲啊？少剔，邊個少啲？係喎，柏妍少啲喎。邊個贏咗啊？星星贏咗喎。柏妍咧？輸咗啦。你話我輸咗 ，OK， 好啦，咁你有2分啦，2分啊，好，你攞2粒啦，擺喺手度。1、2，好，攞完，我得。